大媽就有4有零9筒。OK， 今日個視頻都比較長，因為啲局打得比較長。OK， 睇落去啦。大帽係咪喺度？打隻二索先。買個秘好咧。幾多卡窿啊？呢度掛住講嘢，走咗碰。如果唔係，我一定碰咗佢。好，入隻卡窿7索，咁而家嗌牌叫。即係我冇明唔明咩意思啊？哇！連入2隻卡窿，咁而家拖牌。咁走碰都有走碰好嘅。好，而家拖染痛。哇！對家公降2索，咁雖然係我俾嘅。我感覺佢哋唔係好要索子，我拖返4索啦。哇！家產啊！黐線3數冇。把隻佢啊，因為上半冇用能，要夾硬，冇夾硬。而家冇輸。合頭你好冇 OK， 好摸到5索啦，9隻馬㗎吓。對家有個公降2索。第二鋪。你哋覺得呢啲牌算唔算肉酸？唔靚唔肉酸咯。我摸隻卡窿5筒先。等碰啊！即係有時咧入牌唔係話鋪鋪都咁順暢咯。我拆個4萬啦，而家碰夠個叫。咁啊，咁打隻7索咯。我哋成班人粵語警察，你唔使見。碰碰碰碰。咁而家叫啦，一個正張嘅3、6萬。OK， 即食啊！好，8隻馬嘅。第3鋪。好，呢鋪對比較多。好，又摸個對。碰咗2索先。咁啊，咁打7索咯。碰碰碰碰碰碰，而家再碰多個先叫。10數。好多對，救命，唔漏啦。所以數。OK， 叫一個對碰嘅。你仲有冇落去？老闆你要外收机，碰了还是条子。我会摆那个当碰的，会摆。摸極都未係，又冇得碰。上家俾唔要？要唔要叫返7索呢？試下啦。對家冇碰4索，咁7索仲有1隻。係啊，唔係套牌。好過冇打用。10萬個，查邊嚟㗎？
自己當先打嘅喎。係咪收埋高價？啊！唔好啊，唔好啊，冇用真係。真係冇好驚啊，好後面啊。醒唔到啊！醒，即係冇啦。唉，OK，換個正張字幕。要睇 OK，10隻馬嘅單條死堂撲絕張70，最後一鋪。呢個起手牌不怎麼樣。我摸對北風打隻馬啦。好啊，係啊，唔好意思，係我。二萬。碰打隻狗馬。哇！摸隻卡通兒童咁，而家碰過入個叫啊！摸砍40，而家叫降啊降啊，坐穩啊！哇！差啲抌咗。咁我打地下有一索啦，單調。咁早叫糊，個進度條仲有咁長，你就知後面係一個好長嘅呢個單調生涯。單調其實幾難嘅，算啦，剩返隻啦，南風唔漏啦。走咯，走先咯。下家碰咗8筒，9筒係咪仲有呢？而且感覺單調真係好難揾到嗰隻靚牌。OK， 揾到啦，呢隻靚牌到啦，而家叫7、9萬。不過應該喺上家嗰度，佢一直求6、9萬嗰隻，咦摸到啊7萬，OK 10。